嘅。咁我哋首先就迎接神啦，神與我哋同在啦。咁咧，跟住我哋就會有啲角色咧，就係警醒，讓我哋咧解開我哋嘅束縛，讓我哋咧個心靈可以咧敞開。跟住咧就係我哋就要招聚，要召集，要啲人，我哋收。跟住咧，我哋就有一個就係神咧會與我哋最後我哋會有一個唱嘅角色咧係讚美我哋嘅主。咁我會全數吹一次，我哋開始。感謝神，神帶領住我哋咧歡天喜地咁迎接你嘅降臨，與我哋同在。我哋咧需要你警察我哋，需要咧帶領我哋，需要咧招聚你嘅子民。你要使用我哋，同心合意咧歌頌讚美你。我哋咧用角聲咧傳揚你，我哋要將榮耀歸於你。哈利路亞，哈利路亞。奇妙嘅作為，讓我哋咧由淺入深咧，繼續喺社區度作鹽作光。感謝主帶領，哈利路亞。